廣州西關呢間過百年歷史嘅園林酒家，佢同北苑、南苑並稱廣州三大園林酒家，去攞過國家特級酒家中華老字號嘅呢啲威水稱號。佢就係泮溪酒家。泮溪酒家正正坐落喺荔灣湖嘅旁邊，呢度千幾年之前咧係南漢王劉長個御花園昌華園嚟嘅。咁呢度咧就百河紅麗五秀飄香，真係風水寶地嚟嘅喎。咁1947年咧，有個叫做李文倫嘅生意人咧就睇中咗呢塊地啦，咁啊開咗間充滿田園風味嘅細酒家。咁嗰陣咧，附近就有5條溪，其中一條就叫泮溪，咁所以間鋪咧就改咗呢個名啦。到咗1958年，政府接手改成咗國營啦，揾咗嶺南建築大師莫百志去重新設計嘅。咁當時市長朱光咧仲親自督工喎，足足就搞咗2年先至可以升級成為呢個園林酒家。咁成個園林咧就有假山流水、曲橋亭台，唔同款嘅餐廳咧就好似酒坊、廊座咁樣藏喺個園林裏邊。咁啊，連阿老舍同阿郭沫若都專門寫詩去讚過佢嘅。咁啊，老舍就寫啦：南北東西任去留，春寒就暖泮溪流。咁而郭老咧就話啦：泮中粒粒皆辛苦，欖外亭亭盡畫圖，真係文雅到極啦。咁啊，酒家入邊咧，一邊飲茶食飯，一邊就可以坐喺度望住荔灣湖嘅景色。咁當時設計師咧都幾識玩噶，借住原有地形同埋水系，整出個移步換景嘅效果。咁牆上咧又掛滿咗詩詞書畫，嶺南風情夠晒地道。講到威水史就更加之誇張啦。自60年代開始咧，就成日接待外國嘅賓客。咁佢哋咧仲有幅名人牆咧，係專門記錄嚟過食飯嘅大人物。咁我哋平凡人都要食嘢噶。我而家咧就去試下呢度啲嘢好唔好味啦。呢個咧就係泮溪入邊其中一個廳啊。嗱，裝修情況就係咁樣樣。點講咧？就古色古香啲咯。嗱，呢個就係泮塘嘅艇仔粥啦，試一試個粥先。叉燒、浮皮蛋絲，我見到有魷魚、有魚片啊，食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要試噶啦。你泮塘梗係食泮塘馬蹄糕啦，好爽，而且唔係好甜，啱好。仲有馬蹄肉，呢個咧就炸芋角啦，呢啲係傳統嘅嘢，幾靚。我細個最中意食就係食呢啲啊。第4個上嘅就係蝦腸啦，呢個就叫韭黃鮮蝦腸。睇佢咧都幾薄嘅，試下先。可以接受啊！嗱，呢一個鹹煎餅啊，就俾你送粥噶，呢個就真咗啲啦。咁細個，好似我哋細個食嘅肚臍餅咁樣。不過咧咬落去啊，好香南乳味啊，仲係熱嘅，感覺咧就係啱啱上爐啊，即係佢唔脆啊，就係腍腍地咁軟軟熟熟咁啊。但係咧我就覺得個口感咧就冇出邊嗰啲街邊嗰啲整嗰啲咁好食。今日又係點咗1、2、3、4、5樣嘢，夠我哋食噶啦2個人。呢幾樣嘢食落去只能講話，即係大眾化，冇乜經驗。即係最好我就覺得係個馬蹄糕同個芋角啦。呢個腸粉咧就中規中矩，鹹煎餅咧就得個南乳味重咯，我覺得佢就唔夠鬆化。粥咧嘅料係足嘅，而且咧比較地道嘅，該有嘅嘢都有噶，例如魚片啊、魷魚啊、浮皮啊、蛋絲啊，而且咧個粥底都係靚嘅。埋單，今日又係點咗5個，138蚊，總體嚟講有啲貴。作為老字號，泮溪酒家絕對係廣府飲食文化嘅代表，建築又集齊咗歷史同美學嘅價值，無論係本地街坊定係外地嘅遊客，都想體驗正宗嘅西關風情。咁呢度呢都係必去之地嚟嘅，所以話呢間酒家唔單止係食肆，更加之係廣州人嘅集體回憶同城市名片。